工程咧有2座 Student Hostel 啦，咁就有提供938個宿位啦，由722個 module 組成嘅。另外2棟 Staff Quarter 咧就分別係19層、20層高，提供273個單位嘅。我哋呢個項目有2個研究項目係對業界有好大嘅幫助嘅。第一個項目咧就係 Professor Wilson Lu 設計區塊鏈嘅系統，整個 building life cycle 都 apply 咗呢個電子證書落去嘅，可以做 design customization。你揀咗你嘅地板、你嘅櫃要定唔要咩顏色，跟住入咗落個系統度，送去間廠度，根據你嘅要求生產。然之後送去地盤安裝去你嘅單位，最嬲尾係連接我哋 Smart Living 系統同埋將來維修保養，10年、20年驗窗驗樓單位記錄全部可以記晒喺呢個證書裏面。呢個係全世界首創，你買樓有出世紙。我哋有晒整個系統監察晒所有嘅生產過程，證書全部用區塊鏈加密。我哋希望做緊一個全新嘅生態鏈，俾香港、俾國家嘅。我哋係用一個 AI 智能系統去檢測運輸嘅路線 ，maximum module size 係幾大可以運輸。嗱，呢樣嘢發展商同我哋講好吸引。MIC 運輸咧，而家道路有好多限制嘅，高度、闊度、長度有限制嘅。我哋咧，阿教授咧，阿 Professor Wei Peng 咧，就聯絡地政署咧，攞咗佢個 VVMS 系統咧，係一個 cloud-based 嘅 mapping 嚟嘅。教授咧，將呢個系統連結咗落去呢個 VMS 系統裏面做個 plug-in， 就自動計算啦最短嘅運輸距離、時間同埋個 maximum module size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知呢啲數據咧，你除咗唔可以投地之外咧，你連設計都唔可以做啊！因為你原來設計完嘅 MIC module 送唔到去地盤咧，係冇意思嘅。我喺政府做嘅時候，我哋做 project 咧 TCQ Time Cost Quality， 咁呢啲嘢咧係已經係做 fingertips 㗎啦。但係而家我哋進咗一步咧，就喺上面加多一個字，就 S Safety。Safety is no compromise。點個 success factor 係咩咧？就其實真係 Dr. Judy 啦，利用呢個 collaborative 嘅 leadership， 然後咧將全個 team 咧 gel together。因為你有嗰套 system 係可以 plug into 你個 smart home。咁呢個頭先啱我講啦，好似嚇，譬如 housing authority 點樣可以將嗰啲 housing 咧俾到 ultimate 嗰個 customer 嗰個幸福感。This is the way。